Hello，大家好啊！頭先咧，我由銅鑼灣咧一路行到過嚟，呢度係陽明山莊，大家見唔見到啊？係啦，咁我就見到話呢條路咧，佢話可以行到去大潭水庫嘅，但係我行咗差唔多1個鐘啦，咁啊行到過嚟呢度，你哋睇下，係啦。咁啊，我而家就行翻轉頭，我行翻過去銅鑼灣。咁你哋陪唔陪我一齊行啦？好啦，咁而家我哋一齊行啦。呢個行山嘅旅程，啊都幾攰嘅喎。咁啊，沿途頭先咧都見到有啲姐姐咧，同埋婆婆啦，帶埋孫啦，同埋啲小朋友咧就一齊行啦。唔好意思啊，咁啊，因為有啲不雅，所以就冇俾你哋睇到我打乞嗤嗰面啦。我嘅口水都噴到去鏡頭嗰度。係啊，咁啊，人少少啦，咁呢度空氣當然好啦，係咪先？嗱，你哋睇下，我後面就係陽明山莊啦。咁啊，呢度下面咧，睇唔睇到？係啊，好似嗰啲河流咁樣啦，咁啊係啦，咁我就一路行啦。因為咧，其實呢條路咧，我就第一次行嘅。咁我之前咧都有行過衛奕信徑啦，咁同埋即係由灣仔咧嗰度有路行上去山頂都試過，咁再由山頂咧行翻落嚟咧都試過嘅。咁啊，山頂行翻落嚟咧，膝頭哥會痛咯。係啊，因為嗰條路都好斜嘅，行翻落去中環，不過就好快咯，大約半個鐘到啦。但係我呢度由銅鑼灣行過嚟陽明山呢度咧，就要1個鐘。咁而家行翻去咧，都係要1個鐘路程啦。係啊，咁好彩而家未天黑，因為而家都晏咗啦。咁我諗行到翻去都差唔多天黑，因為而家都4點半。不過好彩我都有備而嚟嘅，咁我到時都有電筒睇到啲路程咁樣嘅。你睇下，哇嚇死我！我之前喺銅鑼灣嗰陣時咧睇貓貓啊嘛，咁咧今晚夜晚咧，咁我睇緊風景嘅時候咧，有隻野豬喎，哇嚇死我嗰日！隻野豬咧，原來就係距離我大概2-3米啦。咁我睇緊風景，原來佢即係打橫嘅距離。我一望隔離，咦，有隻野豬喺我隔離，哇嚇到心臟病發啦！真係嚇死嘅嗰陣時。係啊，咁跟住我咪慢慢行咯。我有條片有影到佢。不過原來啲野豬咧都好聰明嘅喎，係啊，即係佢又會過嚟，即係睇下你個反應係點啊，即係好似試探下你咯。咁佢又唔驚喎，反而你仲驚過佢，真係好笑。哇！好彩佢冇咩攻擊性啫，如果唔係咧，都唔知點算。係啊。咁大家睇下，都有啲人行㗎，係啊。咁我而家咧就行翻轉頭啦。咁呢度都有啲人嘅，大家見唔見到啊？啲姐姐啦，有啲頭先就係咧個婆婆啦，大家應該都聽到啦，帶埋小朋友一齊行山。不過我諗佢哋應該住附近嘅，因為啲小朋友咧都好細個，都唔會帶佢哋行得太遠。你睇下前面，大家跟住我一齊行啦。
其實我今日唔係話專登想出嚟行山嘅，不過有啲心血來潮啦，就想行下。大家睇下個風景幾靚，呢度都算高噶啦，係啊！大家睇唔睇到啊？好靚啊，都唔錯。仲有一段路程，未咁快。咁啊，其實一路行咧，一路咁影咧，都要好專注咯。因為如果咧真係唔睇清楚咧，一個唔覺意一陣拗柴咧，就碌落山嘅。睇下幾高，係啊。所以咧，唯有你哋望住我，我係望住地下。因為呢度個地咧唔平嘅，大家睇唔睇到啊？一粒突突嘅，所以咧要好小心咯，全神貫注、好專注咁樣睇住。係啊，嗱呢度咧有啲小朋友啊，啲姐姐，大家睇下，係咪啊？即係呢度個風景咧都 OK 嘅。所以咧，即係佢哋識揀啊，揀最有利嘅位置。係啊，仲有排行，天咧都開始暗啦。大家睇呢度下面，同埋我記得有一次咧行山頂。山頂咧有條路叫做盧吉道啊，大家有冇行過啊？咁嗰段路咧，我有一次行下咧，見到即係好似呢度下面咁啦，個環境又係見到野豬。其實我一生人咧真正見到野豬咧就係2次啦，街市嗰啲唔算啦。咁即係生勾勾咁樣。咁嗰次喺盧吉道嗰隻野豬就眼定定咁望住我啦。咁啊，好彩個距離都好遠啫，冇之前喺銅鑼灣咧嗰個咁近距離接觸。咁咧，佢又望住我，但係佢喺下面嘅，我就喺上面啦，即係好似而家呢啲山路咁行緊啦。唉，咁我費事同佢有眼神接觸啦，係咪先？費事一陣有啲咩？一陣佢有咩唔 like 衝咗上嚟咁點啊？係啊，唔知㗎嘛，呢啲嘢係咪？雖然我都中意動物，但係咧野豬就真係唔係話好熟悉啦。係啊，哎呀攰啊！哇，睇下大家見面啦，睇下前面幾高。仲有你睇地下都一堆沙，係啊，哇睇下幾靚，真係喺度影下相都唔錯。唉，唞一唞先。係啊，大家仲想唔想繼續陪我行？如果唔怕悶嘅話。係啦，沿途睇下呢度啲風景啊，望下睇下。哇，個天空咧紅紅地色喎，幾靚喎！大家見唔見到啊？好靚啊！嗬，真係喺度。咦，又睇唔到喎。大家見唔見到啊？而家見到好似彩虹咁咯，好靚。但係咁樣咧。又睇唔到個背光，一陣影返幅相先。係啊，啲
啲山路咧都係彎彎曲曲咁。其實咧最驚係咩啊？我覺得最驚咧係有蛇啦，因為睇電視睇得太多，就係有時有啲蛇啊喺樹上面咧落咗嚟咁樣啦。咁好彩都有啲人，咁啊冇咁驚。可能有時真係自己嚇自己啦，其實未必有嘅。當你凝住嘅時候咧，可能真係會出現。係啊，所以唔好諗住。因為我見頭先有個男人咧喺我前面嘅，咁佢行得好快啊，但係佢一路咧都係望住個地下行咯，即係好專心、好專注咁行。咁我就跟喺佢後面啦。咁啊，佢好似真係唔理周圍發生啲咩事，一路頭耷耷咁樣行。係啊，可能佢都係行開嘅咧，好有經驗。大家睇下，係啦，喺前面。我都要繼續行，冇俾佢停啊！一停咧就黑掹掹啊，漆黑一片嘅一陣。唉，爭取時間。等我專注咁行先，因為事不宜遲啊！一天黑咧，唔知會發生啲咩，又唔知會遇到啲咩，係啊，所以都係俾心機，繼續行，唔好理住，因為要行翻頭先嗰條路落翻去，冇其他出路。大家見唔見到？好大嚿石喎！呢個真係，不過話明行山嘅啦，係咪先？啲沙沙石石一定有嘅，爭在多定少、大定細。其實我都習慣行得快，呢啲習慣嚟。咦？大家睇下，粒葉紅豆樹林研習徑，就係呢度個名牌。哇！呢啲咁似嗰啲以前打仗嗰啲古董密室。哇！呢度唔錯，呢度傾下偈啊，都幾好。可能有啲人咧會中意咧喺呢度嘆下茶啊，係啊，望下後面山頂啊咁樣，都賞心樂事。但係而家趕時間，下次先。睇下呢度，呢啲咧好有歷史價值，係啊。咁啊，大家睇下，差唔多出到去啦，應該。一見到呢啲高樓大廈咧，就知咩事啊！哎呀，就嚟返到故鄉啊！哇，越嚟越黑啊個天，不得了！行快兩步先，大家睇下。回程咧就比起頭先咧就仲專注，好似人哋咧好急住要返屋企咁樣嘅心態。我而家就係咁嘅狀態，因為當你諗到
即將要天黑嘅時候，你真係自自然然要行快幾步。所以啲行山啊、跑步嗰啲選手都係為咗係啊，頭先撳錯掣，繼續講。即係好似嗰啲行山啊、跑步嗰啲選手咧，為咗要盡快到達終點咧，真係要目標一致，唔好俾其他聲音、其他雜念影響，一心一意諗住到達終點。係啊，我而家就係咁。雖然我咁講啫，但係我都不斷諗同大家傾下偈啊，一路講。係啊，即係未夠專注啊，爭啲打好塊面添，有人自己搏暈咗自己嘅慘。好黑啊！點解越嚟越黑㗎？哇！咩聲？成日有時聽到啲怪聲咧，唔知係水聲定咩，好似有啲嘢蠕動嗰啲聲咯。唉，有時啲落葉聲都會嚇親死。大家有冇試過？可能無啦啦夜媽媽有塊樹葉跌咗落地下咧，都會嚇一嚇嘅。因為四野無人嘅時候咧，就會咁噶啦，自己嚇自己。大家唔知 feel 唔 feel 到我而家個心理狀態係點？哎呀，有啲頭暈暈添，死啦！可能行得太快，要調整下啲腳步先。唉，你哋睇下風景先啦。雖然都係差唔多嗰啲嘢，但係有啲嘢睇下啦，唔使成日望住我咁悶啊嘛。哇，咁乾爭爭嘅呢個下面，通常呢啲都有啲小溪噶嘛，係啊，有啲流水作業。哇，大家睇下，望下前面。要繼續好啦，而家差唔多到達啦，大家睇唔睇到？係啊，因為咧我電話咧就嚟冇電啦。咁講埋先啦，頭先話即係其實我性格咧都中意冒險嘅。有時諗咧，即係如果自己年紀大咗之後咧要冒險嘅話咧，都幾驚。因為有時如果真係未必朋友未必成日陪到你啊嘛，或者屋企人。如果當自己個心成日中意周圍去啊，去探索啊，去冒下險咧，跟住有咩意外啊，有咩事嘅時候咧，都係自己攞嚟。但係另一方面都唔驚得咁多啦。有時喺屋企可能都無啦啦暈低咗啊，喺浴缸啊沖緊涼嘅時候啊，咁暈咗都唔出奇啦，係咪先？即係意外嘅嘢有時好難講咁，可能搭車嘅時候有意外啊，咁即係呢啲成日都有噶啦，日日都有啦，即係 touch wood 咁講啦，係咪先？所以有時都唔驚得咁多噶啦，即係趁有生之年，自己仲行得仲喐得嘅時候，咪去睇下呢個世界咯，去行下咯，係咯，好啦，咁下次再同你哋傾啦。完成今日嗰個即係路程，係啊，今日個行山路程完成咗啦，由銅鑼灣行去陽明山莊嗰邊啦，係城門水塘嗰度，好啦。咁我而家已經行翻嚟銅鑼灣啦，大家睇下前面嗰段路。咁下次再同大家傾下偈啦，再同大家睇下有咩其他有咩可以介紹下啦。好啦，我翻去先啦，好啦，拜拜。